家好啊，係歡迎收聽啦。今次咧，我哋逢親年尾到年頭咧，一定會做一個咧新春嘅冇窮人嘅系列啊。咁咧今年咧就咧丙午年咧就同大家做翻個展望先啦。咁喺度咧就恭祝大家就新春咧就呢個嘅一年好過一年。咁今年咧就大家事事如意咁樣啦。咁今次咧就請到啦 S 君啦同埋旁聽咧大衛 Sir 喺度嘅。我 S 君同大家打聲招呼先。Hello，大家好啊！祝大家咧馬到功成。大家好啊，OK，大家好啊，OK，好啦，今，OK，次咧又請到S 君啦，就講翻啦今年嘅流年運程啦，同埋咧每一個生肖咧，今年咧就係嗰個嘅狀況會點樣樣同埋咧就會講大家好關注嘅，例如呢個嘅事業愛情財運健康等等等等，都同大家360度睇晒咁樣噶。係啊，好好睇噶。嗱好啦，咁首先咧就將時間交翻俾 S 君講一講今年嘅流年運程先，唔該晒 S 君。好嘅，好啦，丙午年嘅太歲咧，我哋要知道丙午年嘅太歲咧叫文節大將軍。嗱咁一般咧，我哋咧都要有啲忌諱嘅。你咧，如果你同太歲個名太接近，比如你叫阿文阿 Man 咧，咁你其實出年咧都可能有少少犯太歲。當然，如果你叫阿節嘅咁可能咧都同太歲個名有啲叫做忌諱啦，衝上腦啦。咁如果你兩個字中晒文節或者叫節文嘅咁你就真係要小心啦，你都會犯太歲。咁咧阿文好多人文節大將軍，咁如果中咗咁點算咧？咁要小心啲咯，即係你當自己犯太歲咁啦，咁你可能去都去啲廟度攝一攝太歲啦，咁知道即係同阿大將軍打聲，即係文節大將軍打聲招呼即係攝一攝個太歲，即係話咧我咧都知道今年可能咧打攪到你啦，咁希望你咧多多關照咁樣啦。咁佢一般啲廟咧都有，你話要攝太歲咧，應該都有呢個服務嘅，係啦。即係咁啱都咁叫，譬如即係假設啦，小姓文嘅咁樣，咁就長期就冇得好走啦，唔通連個姓都改埋咩？咁都有方法，就去廟度試一試太歲，咁咧就講聲大家咁巧撞到，阿將軍行先咁樣嗰隻。係啦，冇錯啦，係真係有人姓文嘅，真係係啦，都係姓文啦，啲都會係有，都可能需要試一試太歲啦吓。咁簡介一下啦，咁丙午太歲咧喺明朝降生喺東莞啦，咁咧就為人咧好淳樸厚道，好少講笑，唔講得笑。係啦，咁即係可能嚴肅少少啦。咁喺正德年間啦，咁由呢個副都督嘅史巡撫啦，咁嘉靖皇帝嗰陣時咧，咁上書陳述10件大事。咁咧就咁我唔個字啦，係啦，大家望一望 screen 啦。啲保證國家效法祖宗等等等等，總之就10樣咧就叫呢個嘅上疏咁樣啦，去做翻好啲啦嗰隻。係啦。A 君想講呢個 background 喎。係啦，嗱點解咧？正德年間咧，就其實正德係邊一位皇帝咧？就相信大家咧諗一諗就會記得啦。就係咧喺明朝入邊最出名比較放蕩不羈嘅幼龍戲鳳嗰個啊。係啦，咁所以咧就佢嗰段時候咧嘅朝政咧就好有龍戲鳳嘅，咁所以咧就搞到咧就跟住阿正德就離開啦然之後咧就嘉靖上嚟咧，就啲人咧就開始咧都有啲話新皇帝會唔會有新氣象咁所以咧亦都可能因為咁嘅原因咧，就比較多呢個嘅忠臣義士咧就夠膽去上疏咁樣啦。咁最緊要就係先由之後皇帝咧都似一個祭狀啦，即係皇帝都睇佢嘅，咁所以即係呢個你睇翻即係呢個大將軍嘅事蹟啦，咁其實都連皇帝都夠膽即係去直諫嘅而且又比較嚴肅嘅，咁你知道呢個大將軍處事嗰個方式各方面性格咁大家知道啦每一年咁你知道老細個性格係點樣樣先得㗎，係啦就係咁解啦。咁地母經啦，咁就太歲丙午年，春夏多洪水。咁呢句大家直讀已經明白啦，即係春天夏天就好多洪水啦。又驚住唔知幾百年一遇嘅水災啦，咁樣樣。係啦，要小心啦。
魯藝多疫災，魯就山東咯，山東啦嚇，藝就可能係山西嗰邊啦嚇，咁啊多啲疫災啦，呢個都直解啦嚇。谷蜀就益江東，江東父老啊，即係大概長三角啊、上海嗰邊啦即係上海掂啦，今期有。係啊，咁啊上海都係一個中國金融中心啦，咁啊即係都可以留意下啦。種植宜高地呢個都好明好白直啊，即係唔好種喺啲盆地啦嚇，種喺啲高地都好啲啦。相應翻啦，就呢個咧就古代咧大家農業就為主啦。咁啊，既然多洪水咧，咁啊變咗低洼地方咧就比較難搞啲容易種完之後就一個洪水搞掂咗咁樣咁啊，大家可以上高地咁樣去保持翻啲農作物嚇。嗱，跟住低源逢水沖，頭先就講咗啦，即係低洼就小心啲啦。天蟲見小絲，因為以前農業社會咧，通常咧就靠啲天蟲咧，即係啲蟲咧，咁啊吐啲絲出嚟，織啲即係絲綢咧攞去賣，咁啊個經濟活動就男耕女織。咁咧就都係一個重要收入來源。咁咧女仔織布咧就都係靠蠶蟲咁樣啦。咁啊呢度咧天蟲咧就其實應該係啲蠶蟲嗰啲咁嘅嘢嚟嘅。咁啊小絲即係唔係好吐絲，唔係好吐絲即係冇乜貨賣啦。哇！咁咧即係家庭收入又少咗咯。冇錯啦。桑拓漸成籠，蠶蟲食桑葉啊。咁佢又吐小絲，咁啊啲桑葉咁佢都唔食，咁啊即係擺晒喺度啦。咁你可以用現代嘅詞語理解，就可以用係近似一啲原材料啦。咁啊擺晒喺度啦。咁啊漸成籠，即係而家用而家嘅話嚟講，就可能係一個供應過剩啦。咁啊價格就會下降啦。又或者係原材料嘅價格就上唔到，例如啲用現代嘅話咧，就可能係啲石油金屬等等嗰啲咯。係啦，即係有咁嘅情況啦。即係見小絲，即係可能呢個小絲你又要諗啦，究竟係冇人想買絲所以少啊，定係即係都係生產嗰度出咗問題，搞唔到咁多絲出嚟啦。呢度就冇講，但係用現代你如果用一個經濟學思維咧，可能套多落去自己分析一下，參考一下。咁有少少咧，如果係兩句加埋啦，後面嗰個桑嗰邊咧就變咗係少 input 咁後面嗰個就少 output 咁樣，咁變咗好似啲經濟都大家要度一度啦。係啦，六畜多瘟疫，咁呢個都係直譯啦，嗰啲咩豬流感、雞流感嗰啲，大家都有所耳聞啦，都唔係一啲新鮮事啦。人民少卒中，少年嘅少，咁咧大家要注意翻年輕人同埋小朋友嘅一個健康啦，無論係身體或者精神健康，我覺得都可以要注意一下啦。好啦，咁再落啦。細路仔係好。係啦，細路仔啦，要注意係啦。馬首值歲女，豐稔好田桑，豐稔好田桑，咁應該啲桑葉咧就唔使愁啦，即係可能出產得好好啦。oversupply 嗰啲。係啦，春夏咧就要防備啦。咁頭上如果鋪翻上面嗰度，春夏多洪水，咁以前以農立國噶嘛，農業噶嘛，咁所以要防備一下啦。種植就怕流蕩，咁亦都係配合翻上面啦。即係如果擺啲低洼地區咧，就會流蕩啦。兜麥並麻蓿，偏好宜高崗，咁都講晒啦。即係種植嘢咧，就可能高地啦。咁綜合嚟講啦，咁我哋見到咧就春夏就有洪水啦，咁大家要做嗰啲防洪啦措施啦，即係又記得即係之前有啲有受暴風球啦，逢黑雨咁，其實都帶嚟一啲挑戰啦，咁跟住就天蟲見小絲，桑拓漸成籠咧，就原材料好多啊，但係咧可能買貨嘅人又唔係咁多啦。咁中間出咗咩問題咧？即係自己要分析下。見到個咁嘅象，咁可能就真係要自己諗一諗，打算一下，就丙午年咧就可能有啲咁嘅象出嚟啦。係啦，真係咧，可能
要刺激下啲 internal consumption 先至能夠接得住啦，咁啊令到啲經濟上就input output 都可以再刺激下啦嚇。係啦，好，我哋落下一頁。好啦，丙丁歸鑑大家可能都近呢一兩年咧，成日喺唔同嘅媒體又好，唔同嘅地方聽到啦。咁啊，丙丁歸鑑係乜嘢咧？係柴望，宋朝嘅一個官員啦。咁佢咧就寫一本丙丁歸鑑，咁啊上書俾朝廷，就話俾佢聽。哇！每逢咧丙丁未年咧，就好多啲大事去發生噶啦。咁但係咧寫完本書之後咧，就俾人捉咗去關啦。咁咧書中咧就即係統計咗啦，從呢個重宵雙王啦、刑事之後去到咧後漢天福嘅12年咧嘅丁未年啦，咁啊一共咧1260年，咁咧就有21次嘅丙午丁未。咁呢21次嘅丙午丁未咧，咁其實咧都發生咗一啲咧動亂或者天災啦，主要就係咁樣嘅。做咗少少統計俾大家睇嘅，咁啊未必逐個同大家講啦，因為好多歷史故事唔知大家明唔明啦。我哋睇一睇第一個，公元前195年，漢高祖劉邦駕崩，哎呀，好大呂后專權啦，咁呢啲跟住再睇啦，一個就王莽山漢啦。又係啲好出名嘅歷史嘅一啲事件啦。咁啊，其他就自己望一望啦，或者即係翻睇個片段嗰陣時 pause 咗去睇。有啲係啦，冇錯。連唔係好掂嘅晉朝咩晉惠帝都有五胡亂華咁嗰啲嘢，哇，都真係鑊鑊新鮮鑊鑊金。一扭搞啦嚇，簡單嚟講就好啦。咁啊，唔逐點講啦。有興趣咧，可以翻睇嗰陣時停咗去，慢慢睇嚇。我哋再落。好啦，咁跟住咧，武則天入後宮當年咧男性主導嘅，有個武則天出咗嚟咧，都係一件大事嚟嘅。跟住我哋再睇咧，就安史之亂唐朝嘅應該中期啦，平定咗。但係咧，當時唐朝由盛轉衰嘅轉捩點啊。係啦。咁啊，跟住有甘露之變啦，呢個踩多腳，啲太監為禍咁樣嗰啲啊。係啦，嗱，最值得要睇咧就1126年啦，第12點啦，金兵攻入汴京，北宋滅亡，跟住咧史稱靖康之始。咁啊，歌仔有一唱啦，靖康始猶未雪啦。咁其實呢個係岳飛大將軍嘅一個《滿江紅》嚟嘅。冇錯。咁啊。A 君使唔使補充下靖康之始啊？我聽講你都好似有少少研究啊嘛。我係研究啦，睇過下，總之好大鑊啦。咁啲宮女又連宮女皇后妃嬪皇親國戚咁樣，全部又被壓咗上去。旅途之中咧，就有好多個都已經搞唔掂去咗咁噶啦。咁去到嗰邊嘅時候啦，咁有啲女嘅又話要獻羊禮咁樣，即係。求其整件羊皮衫都冇着咁樣就俾人及晒咁樣，咁跟住又呢個又俾人嗲，嗰個又咩咁樣，咁至於呢個嘅嗰兩個皇帝啦咩又重分侯又分得公咁樣就好唔掂啊，咁仲有最慘連老婆都保唔住，咁老婆為咗頭家咁又要啲友仔要佢召見到嘅就去埋，老婆以為頂得住，點知頂完第一日之後咧，就發現班友真係太過賤格啦，第二日就自己搞掂咗自己咁即係總之好悲慘嘅嘢啦嚇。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北宋滅亡啦咁繼續落去啦，咁以下呢啲咧，咁可能就因為頭先柴望都係宋朝嘅，咁佢可能南宋啦，咁以下呢啲就之後有後人做啲統計嘅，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啦咁就可能第14點啦，朱元璋咁嗰陣時應該係元朝嘅末期啦，咁率領大軍咁佔領一啲唔同嘅地方啦，山西汾州有地震啦。即係又係接近一啲類似改朝換代嘅東西啦咁跟住我哋再望一望就李自成都1600李自成出身啦之後又好多又唔知又有8弟9弟14弟咁俾人皇親國戚互相去喺度打嚟打去啦，真係都係一路片落去咁樣都有大鑊嘢係啦，咁慢慢睇啦，自己唔逐點高呼啦。
好啦，咁啊再落仲有喎，原來哇，跟住我諗最近睇20:21啦，咁啊丙午風災咁都係香港，即係我諗近年都係比較傷亡慘重嘅風災啦。咁啊1966年文化大革命啊，咁大家應該都近代史都比較熟啦。咁啊 A 君有冇補充啊？咁總之就去到1966啊，甚至乎去到67啊，咁都咁啱咧，就呢個嘅我哋成日所講啦，赤馬紅羊劫咁樣啦，呢兩個真係可以講話係好 significant 嘅 event 咯，對我哋近代嚟講，尤其是我哋中央係啦，咁所以點解大家咁關注赤馬紅羊咧？就因為而家就係講到赤馬年有咁多 case 啦，咁多嘅歷史啦。咁啊，紅羊雖然未到，出年先紅羊，咁都而家同大家即係都過一個啦，咁就哇咩漢少帝駕崩啊，跟住有邊個駕崩啊，王安石變法啊，高宗又駕崩啊，咁你睇到已經知話有邊個死啊，咁樣，哎呀，真係都係拗教啲啊，都係啲大粒佬咩鐘，全部就係啦，即係睇落去，咁啊，大家咁有個概念啦，好，跟住再落，咁就咁啊見到奧運啦，第10點，咁啊最緊要第12點6·7暴動喺香港嗰邊，咁大家明啦，即係講到呢度一睇近代史，我諗大家都明係咩一回事啦，真係都幾係嘢喎，真係。好啦，咁我哋繼續過啦，即係大家有個概念，丙午丁未赤馬紅羊究竟即係發生咗啲咩事咁啊？又知其大概啊，咁嚟緊我哋要開始面對噶啦，咁啊大家保重啦。好，咁啊講翻啦，2026年啦，立春八字丙午年啦，我哋見到丙午年庚寅月己酉日就丙寅時，咁咧。就己土日元啦，自在呢個酉金啊食散，咁啊簡單啲講啦，土克水為財，咁但係呢個八字就冇水嘅，咁啊下面嗰啲枝來藏干有興趣就睇下啦，咁但係講出重點就係，因為聽呢個台應該都又中意研究八字，又中意搵下錢噶啦，係咪啊？冇水，冇財星，哇，咁你就係啦，即係呢個咁就大家明白啦。又睇到地母經，又睇埋個八字，原來咁樣嘅，大家心裏有條數啦。好，我哋又落下一頁先。咁咧，我想講咧就係年同埋日咧都喺甲辰旬啦，或者度。咁咧空亡咧就係寅卯。咁啊，其實呢個八字裏面咧有兩柱月柱同埋時柱都落咗空亡嘅。咁咧，我相信就個力唔係好大啦，或者都係比較冇乜方向，或者個力唔大就點講咧？即係可能未必話做到啲好大嘅事啦。係啦，即係有心就未必有力啦。咁同埋木主人喎，人啊落咗空亡，即係有仁義禮智信啊，嗰啲真係冇人啦，咁啊真係大家明白啦，個性格會係點樣樣。去翻咗啲叢林法則咁樣樣，你唔好同我講大家好咁樣樣，我嚼你就嚼咗你噶啦咁嗰隻。叢林法則而家似西方阿特尼普嗰個做法啦，係嘛？類似啦，我見話冇人啊嘛。係啦，咁大家明白啦，係一個咩情況啦。好，咁火重嘅，咁注意能源啦、山火啦，相關風險咁。火重打鑊金，明白噶啦，大家而家對個火字都好着重噶啦，即係都明白噶啦，咁就即係繼續留意啦，簡單講就係，哇，越聽越滴汗啊！喂大佬，真係咁鬼死貼近現實嘅，咁鬼貼近現實嘅，係真係新正頭，我掌嘴。係啦，咁唔講太到肉，大家心領神會係啦。好股市用sorry 係日干去睇，咁咧簡單講睇中間啦，唔係sorry睇最低啦。看淡就農曆1、2、5、6、7、8、9、12，睇好咧就農曆3、4、10、11，波動就農曆2月、7月。日干係咁睇，不過以我經驗咧。
我就覺得年干即係呢一版咧可能會準啲嘅。看淡就農曆3、4、5、6、9、10，看好咧就農曆1、2、7、8、11、12，波動咧就農曆7、11。嗱，點樣去睇咧？咁而家都仲係農曆嘅1月啦，未完嘅，大家就要留意下究竟農曆1月升定係跌。咁呢兩張咧，一個升一個跌啦，即係唔係話我講晒嘅，但係咧，如果你捉到路咧，就可能咧之後嗰啲月份咧，你又知道應該參考邊一個，係啦，主要係咁樣講嘅。咁呢個就俾大家參考下啦，係啦。好啦，我哋又落下一頁啦。行業板塊啦，咁屬火。咁科技手機影像互聯網電廠核電、煤炭石油呢都入喎。哦，當然包括啦，亦都嗰啲嗰啲咩 GPU 嗰啲都係啲科技嘢啦。咁屬金嘅行業啦，今年火克金為財啊嘛，咁所以啲銀行金融貴金屬啦、金銀嗰啲應該都繼續有睇頭嘅。貴金屬仲有得去喎。咁屬土嘅行業啦，咁就有啲地產農業嗰一類啦，都可以留意翻啦。地產小心嘅行太耐添啊。冇錯啦。咁咧，小心嘅行業就屬木嘅行業啦，啲醫藥教育造紙行業啦，屬水嘅行業啦，啲航運水資源、餐飲嗰一類就要小心啲啦。怪唔知個巴拿馬運河搞成咁啦。嗰個應該屬水嘅。明解。咁所以就係啦，咁大家心領神會啦，知其大概啦。咁元旦圖咁俾大家睇一睇啦嚇。咁咧嗱，你可以睇到咧，今年咧咁就5仔入中宮啦嚇。今年就1仔入中宮啦。咁我哋兩個拍埋睇嗱，我哋見到今年咧個南咧就有個5仔喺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化一化五黃啦。咁你可能擺啲銅銅器或者綠銅錢啦，或者一個可能銅金屬嘅嘢啦，喺南邊啦，化一化個五黃啦。另外西北位係二黑嘅，二黑咧我哋都要化一化佢。咁咧都係啦，攞啲金屬銅片嗰類啦，或者白銅錢啦，去化一化佢。咁起碼冇咗個災病嗰樣嘢先啦。即係南邊同埋個西北邊。西北係啦，咁要注意。係啦，咁係啦，咁搞掂呢兩個先啦。咁好，再落啦。咁用家庭崗位，我哋又睇下長子咧，就喺百財星啦。咁其實都揾到錢啦，長子今年。即係跟大佬咁係啦，咁中女嗰邊咧有個五黃病星咁所以咧即係都要注意健康啦。西面就幼女啦，咁有個3碧賊星，小心啲治安問題啦。北邊中南咧有6白星，咁雖然咧6白星喺九運就稍為叫做退咗氣，咁但係好大都係一個財星，咁咧中南咧都叫做揾到下錢嘅。好啦，東南面長女有9子，咁恭喜啦，喜慶星啦，有直正9運啦，咁所以今年啲長女應該幾有運，甚至會唔會有啲喜事發生咧？咁即係恭喜你哋先啦。西南面啦，母親就7赤，咁一個破軍星啦，咁退咗氣嘅，而且都有少少殺氣嘅，咁要母親嗰啲都要小心啲。都有啲鑊氣嘅，好似。係所以都要即係小心啲身體各方面啦，母親。好咁父親就2黑啦，咁亦都要係啦。頭先講2黑點樣化啦，下攞啲銅嗰啲咁，即係父親都要小心啲健康啦。咁東北邊就幼子啦、細仔啦，咁4、6文昌星，如果啲細仔今年要考試咧，咁應該就真係聰明伶俐啦，考試都零舍醒神啦，就係咁啦。明白。好，繼續落。好，天官賜福，咁咧我哋就見到啦，12生肖咧
今年嗰啲星啊會擺晒喺度啦。咁一陣間咧都會逐個同大家咧去高呼啊，講緊每一個生肖啊有啲咩要留意啊，或者有啲咩嘢要注意嘅地方啦。咁依家咧就俾一個 snapshot 大家睇，咁樣咧就知道係啦。係啦，你哋咧不如咧由嚟緊 overall 講下今年全年流年運程啦。嗱，我哋下一集咧就會逐個生肖去講下 overall，你而家就深噏下先啦。啱我哋望到咧，今年就個太歲位啊喺5啦，咁啊有個象星金貴喎，今年犯太歲犯得係有錢揾喎嚇，咁啊幾開心啦嚇，咁亦都見到啊，同太歲 friend 嘅人 short 咁啊，狗仔今年3台對面有8座，狗仔今年咧應該都做到嘢嘅，可以嚇，即係可能有啲升職加薪嘅機會啦，有地解星，咁啊可能好多啲地產相關嘅嘢，可能要去解釋下啦。老虎方面咧，就雖然同大歲 friend 啦，咁但係咧就可能嗰個吉星咧就真係力量唔係太多，所以咧都要靠多啲貴人啦。咁啊，另外就沖太歲啦，咁啊子啦，咁啊辛子神咁啊水局，咁呢3個都可能都有少少影響嘅。咁最主要就係老鼠仔啦，嚇歲破大耗欄杆，咁呢個組合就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咁見到啲大耗啊，咁啊知道個荷包咧就有好大嘅支出啦。咁啊隔離嘅豬仔啊小耗啦，咁啊有少啲支出啦。咁啊，大家要大概明白呢個道理啦。咁啊，紫微龍都係喺牛仔度啊。咁今年啊，真係有啲皇帝星喺度啦。咁屬牛今年可能都幾好噶嚇。咁啊，簡簡單單咁啊，披露住少少先啦。稍後先再同大家逐個去高呼啦。係啦，咁啊今年啊全年咧就基本上我哋喺地武經就見到啦雨水多啦，亦都咧要留意下會唔會有啲大型少少嘅一啲嘅病情啊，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出現咧？咁同埋咧就係如果係經濟嗰方面咧，咁就有機會就係個input 同 output，咁啊大家都要去留意下啦，咁樣嗰隻。咁啊至於啦就我哋嗰度提到啦，就一啲行業啦就個別嘅，咁啊屬火嘅，例如一啲科技能源咁啊屬金嘅，咁係啦，呢個嘅金融貴金屬咁呢啲都 OK 嘅，咁啊亦都啦，咁啊係屬土嘅，咁啊地產啦，咁亦都 OK 嘅咁樣，咁啊要注意嘅行業咧，咁就分別咧就係呢一啲嘅屬於水啦咁樣就例如航運咁樣啦，咁同埋咧就係屬木嘅，咁啊包括咗教育醫藥甚至乎木材紙等等等等嗰啲咧，咁就都叫做一啲小心嘅行業咁啦。咁頭先都講咗啦，如果咧就大家咧要睇一睇屋企嘅環境咧，咁樣可以南方同西北方咧，咁整啲銅片等等嘅嘢，咁佢頂一頂佢咁樣嗰隻啦。至於啦家庭崗位就大家refer 翻咧頭先無論係家長也好長女也好中女也好長子幼女等等等等嘅運勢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去參考翻呢樣嘢嘅。好啦，咁今年咧全年咧就大概咧就叫做咧同大家 go through 咗咁樣啦。咁至於啦生肖運程係點咧？我由聽日開始不過咧呢度都略戴翻個頭盔先。咁大家都知啦，呢個咧玄學咧就唔係嚴謹嘅科學。咁咧頭先所講嘅咧，咁係只供大家參考。咁大家嘅運程等等嗰啲嘢咧，咁都係好大程度掌握喺自己手嘅。頭先嗰啲全部都係屬於參考嚇。好，咁今集咁上下，咁我哋聽日大年初一再見，拜拜。拜拜。